刘德华同埋 Sammi 今日出席电影发布会，起身戏盲探华仔就饰演盲人，而 Sammi 就有唔少打斗嘅戏份喎。打华仔其实帮好多，因为好多佢唔使打噶嘛，但系佢都落手落脚咁样去示范，几好睇其实。好污糟，根本掂都唔想掂个地下，但系佢揾个护身咁样攞落，好污糟嘅地方去教。做你正事啦，冇事啦，我要委身俾佢噶啦。 华仔导演杜琪峰系咪比以前更加严格呢？我就唔知佢要求高唔高喎，咁但系因为有时我真系扮盲啦，就比较系咯，即系要比较成日都要有时我会自己觉得，咦，头先我望咗你一眼，觉唔觉啊？而家都做紧咯，伤心咁所以就系啦，有时会自己都觉得有时要求离谱啊。传闻你安排老婆住豪宅养胎，又已经帮女女改好名噃。 我真系第一个未睇过嗰个，同埋即系未睇，我未睇过新闻啊。咁我亦都唔会同大家谈论我屋企嗰啲嘢啦。我唔想因为佢嗰个即系嗰啲咁嘅新闻，我就谈论翻我自己屋企啲嘢咯。我仍然系嗰样嘢，即系我唔会啊。如果大家睇到佢，咪睇佢咯。